嗱，我哋今日咧同大家寄到一條情底滿落嘅翡翠手鐲，佢滿圈係過綠色嘅，兼且有啲位置咧係已經係達到咗二陽落緊嘅，大造質就好細膩、好老呢種。嗱，我哋依家即刻起成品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效果究竟係點樣。西碧的沙灘裏，金啡色的肌膚裏，是得去今天只得一串淚水。說愛我百萬，我雖不壞透，自大有天子的心，剩低眼淚。空虛，空虛。搞掂，而家成條手鐲咧，啲光感係內同埋外，已經係呈現到一致嘅啦。再睇下啲花色係非常非常靈動。嗱，依家可能大家睇得唔清楚，我哋而家落去嗰邊睇下成品效果究竟係點嘅。嗱，而家條成品就已經起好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個效果係點嘅。哇！上圈係果露底嘅，呢一隻係仲打到樣嘅，係啲透手感，好韌嗰隻嘅。呢種手鐲咧真係越大越靚嘅，因為佢總夠老，又真係犀利。嗱，我哋而家攞出嚟睇下自然光顯示嘅最真實嗰面。嗱，我哋睇下自然光效果嘅係點嘅。哇！嗱，呢條手鐲我真係幫佢可以做到幫到8厘半牛嘅，兼且啲透手感係好絲色，俾人睇起身係好絲色嗰種感覺，睇起身咧成條手鐲咧係清新脫俗嗰種感覺。嗱，你哋有冇睇緊呢款情底飄落嘅手鐲？如果睇緊同老虎子打翻一聲，我依家隻，到時我同你安排。